唔通我哋生意唔好，定係就嚟就係倒閉？就係倒閉。佢嗰架 IS 都係愛信波箱嚟㗎。龍 Sir 最愛嘅愛係啊，信不過佢嗰個棍波咁解啫。呢方面，我覺得你係特別勁嘅，你可能叻過龍 Sir 添。應該唔係，你成日攞到好問嘅喎，已經係咪？係啊。 ZF 個8前速咧喺縱置引擎後轆咧係壟斷咗個市場嘅，嗯。但係愛信咧喺橫置引擎嘅8速咧調翻轉頭咧又佔咗最大份額咯。喂，龍 Sir，啊，你要部大車做咩？搬乜嘢啊？咁神秘。好啦，好啊，好啊，你 send 個地址俾我啊。OK，好啦，拜。喂，龍 Sir 打俾你噏咩啊？買風水樹喎。幫佢買。係。點解佢要買風水樹咧？唔通我哋生意唔好，定係就嚟就係倒閉？就係倒閉，應該唔係要衝一衝起佢。應該佢私人用途嘅啫。但係我唔識㗎喎。風水喎。係咯。唔通我又識？我都唔識啦，問人啦都識。由於要幫個龍 Sir 做啲私人嘢咧，咁我哋就公器私用啦，順便試埋車啦。呢個係標誌今年新出嘅 Traveller X Plus 版喎，主要係設備上啦 upgrade 咗一啲嘢嘅。首先最明顯我哋見到咧，以前 Traveller 咧多數都係6座嘅，係啊，即係前3後3咁。咁呢部咧就係5座版，中間可以 walk through 嘅。係有手枕正。呢個就似私家車多啲咯，係啊，起碼你可以咁樣行去後排先啦。嗯。咁後座都係3張嘅獨立座椅啦。我哋今日仲要麻煩埋標誌嘅司機陪我哋一齊嚟做私人嘢添，唔好意思啊。咁跟住咧，中控台呢個位啦，多咗個盒啦，都 OK 大嘅。擺下紙巾啊嗰啲可能單咯。但我發現到有個電子手掣，應該係新嘅喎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咧就好似我哋上次試嗰架電動版嗰架咁係啦，都係將個電子手掣擺咗喺個司機位嘅左手邊呢度啦。咁另一樣似私家車嘅咧就係呢2張凳後邊咧有張餐台嘅。咁呢啲真係好私家車先有 MPV 嚟嘅，因為貨車司機通常係呢個位食飯嘅喎。咁仲有你留意下你嘅側鏡，其實上邊係會着燈嘅，因為佢有嗰個盲點偵察系統啦。咁其實佢鏡已經好大啦，再有埋個燈提示，我覺得 OK 嘅。標板上面咧，而家係限速70公里，佢係可以認到嗰啲限速嘅路牌啦。咁呢個都係 Plus 版先有嘅。咁然後泊車嗰度咧就係前後 sensor 嘅，以前就淨係得尾有嘅啫。咁而家車頭都有埋啦，同埋司機位都有電暖燈喎。但係我想問咧，因為我真係第一次接觸貨車版嘅 Traveller，係咪軚盤都係咁多掣嘅？呢部咧個軚盤係新嘅，皮軚盤加埋有嗰啲音響啊，係啊控制啦，都係接近私家車多啲。係，其實我覺得呢啲車咧未必係公司行，而係一啲私人嘅。你有冇睇《窄路微塵》啊？未睇啊！阿張繼聰咧做間清潔公司，佢就自己一個人揸住架貨 van 出嚟走嘅。咁佢開工又係佢啦，平時生活啊食飯啊又係嗰架貨 van 啦。咁當然佢戲入邊嗰部就舊好多啦，要攞去燙啦最尾。咁但係如果佢係一個人嘅生意，或者可能1-2個人生意，揸部呢啲車咧，其實幾好喎。就好似我哋今日咁。既公用又私用，因為 so far 我哋咁樣行咗一陣，我覺得其實坐得幾舒服嘅。我覺得前座好舒服喎。咁當然你而家冇載貨嘅情況，個尾斗嗰部分個跳動係會大啲嘅。比我想象中都唔算好大㗎啦，因為我係停留咗比較舊啲嘅貨 van 啦，當然。你係嗰啲啊嘛。係我條嗰啲一齊搖嗰啲。呢架 OK，我覺得 OK。我覺得係幾似私家車嘅感覺，當然。佢亦都裝咗個貨物個分隔，咁係會有啲聲嘅。個網啊嘛。係啊，個網係有啲聲嘅。咁呢啲你自己再搞都 OK 嘅，我其實覺得啊。同埋設備上咧個感受啦，係唔似固有諗嗰啲好霉嗰啲貨車嘅。係啊。咁當然呢架車其中一個原因係令到佢近年係多人買嘅，就係第一就係似私家車啦。設備開始越嚟越多啦，特別係啲架啦。其次就係慳油啦，力量夠啦，同埋載貨空間係 OK 嘅。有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就係車身高度幾高，1.9鬆少少嘅啫。即係大部分嘅停車場都有。咁都 OK 嘅。同埋佢個載貨你計埋個車重，其實超過1噸嘅。車仔細細唔算好大啦呢個貨 van，但係載到嘅能力都相當唔錯嘅。
咁呢架車用嘅2000cc 柴油引擎咧，就用8速嘅日本波箱嘅。呢啲咁嘅機件嘢當然要揾阿龍 Sir 講嘅。愛信波箱啊！佢嗰架 IS 都係愛信波箱嚟。龍 Sir 最愛嘅愛信。係啊，不過佢嗰個棍波咁解啫。陣間揾佢送埋件件俾佢之後，你同佢再出去玩下。係啦，喂，我哋講嗰下都到花墟㗎喎。係啦。睇位幾易喎嚇，大家揸得耐就知嘅。有啲車你坐上去，你好快感覺到個車身有幾闊嘅。呢架係有呢種感覺嘅。呢方面我覺得你係特別勁嘅，你可能叻過龍 Sir 添。應該唔係。你成日攞到好問嘅喎，已經係咪？係啊，定係我唔知啫。你知嘅。不過原來中排有冷氣，仲可以校風啦，加埋溫度喎。溫度都有？溫度都有啊，好似啲 MPV 咁。呢個就真係比較少見喺 4Van 裏邊。喂，咁我哋落車執行任務咯。好啊。我哋不如買盤桔，真係運桔啊！最上面問佢豆風利是有桔咩？我見到好似有。嚇，咁買桔啦。點解會啲季節有桔賣啊？你睇錯咗嘛？咩有？桔唔會淨係新年先出世噶嘛，佢平時都要種，新年先有桔出嚟噶嘛。阿姐姐，而家有冇桔賣㗎？一盤盤嗰啲桔咧，即係過年嗰啲桔。而家暫時冇，邊度而家冇買嗰啲桔喎？係咩？喂，呢盤人哋擺到明係棄置物嚟㗎咯喎，你真係運桔啊！好似唔係嘅喎。係啊。對風水好唔好？擋煞啊！擋煞喎！哇，擋煞勁喎！有啲人中意擺門口啊嘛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幾錢啊？呢啲？呢係400-800到。哦，就呢個啦，不如。不如就啲擋煞。喂，擋煞係咪要一對定係一隻都得㗎啦？一對啊？一對？好攰喎。好攰。一隻得唔得㗎，阿叔？一隻都得。擋住一半先啦。係啊。咁你雙手好啲啊，單手好啲啊。哦，單手我都得。阿哥話好靚啊，旺丁旺財，淋多啲水就得㗎啦。我俾1000蚊。啊。好。多謝哥哥，多謝晒。你揞住啲錢先。唔係喎，你唔係問龍 Sir 攞翻啊，揞住。係咩？我哋幫佢買㗎嘛。喂，咁我哋上課。好。啱好。而家係咁樣，個頭咁樣側咗。有冇其他？冇啦，冇啦，夠啦。有啦，擋住先啦。好，多謝晒啊。好。多謝晒。捆綁的藝術，其實係點樣綁？我覺得會冧。可以話係百密一疏。我哋揾咗架車，但係冇諗過點樣綁住盤載。你綁完就有啲鋪喎感覺喎。係啊，好似我哋可以開間速遞公司。阿姨，龍 Sir 啊，係喂，我喺花墟咧已經完成咗你交俾我嘅任務啦，咁叻仔，仲會俾啲驚喜你。好啊，你而家喺屋企㗎，龍 Sir。係啊，咁我哋入嚟揾你咯好啊，喎。好啦，陣間見，陣間見啦，拜拜。係。出發。我哋入感受咧，係咪直接入啊？定係反正試車兜下圈先？呢個係試車嚟嘅，其實你唔好真係自備啦，唔緊要，大哥。諗住早啲收工咯。今次我行啲特別啲嘅路，係咁啊，花園道出界限街，界限街就轉唔係歌豪路街，窩打老道，係再轉歌豪路街，係跟住就行好多4Van大佬行嘅龍翔道加屯公。龍翔道啊！我驚燉散嗰兩棵嘢喎。好壯健嘅嗰兩個，你唔好咁睇小佢啦。試一試。咦，同樣都係4Van，原來我哋坐姿高過佢喎。呢架咩嚟㗎？呢架德國名牌星牌啊嘛。星牌，我哋高過佢咩 Benz 係啊，Vito 我嗱我坐姿係咪高過佢啊？我哋近前啲睇下先。係喎，近前啲。係啊，差唔多啦，係嘛？呢條腰線高啲咯。係喎。啊，贏咗，當贏咗。好啦，我哋即將進入龍翔道。其實如果真係揸車揾食，自己做自己生意嘅咧，
入元朗理論上都唔會行大南喎。唔會啦，咁貴喎幾廿蚊係啊，係咯，我揸私家車都肉赤。係咯，更何況我揾食嘅，梗係計到盡㗎啦。係咯，加上柴油車又慳油，如果夠時間跑遠啲，咁你行翻屯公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田工個個都係車手嚟㗎，勁啊！我哋都係啊，今日。嗱呢段好鬼燉嘅呢段農場道，哎呀，但係佢每一個路嘅接駁位啲坑位咧，佢都唔算好跳喎，呢段扭扭突突咧，個懸掛嘅聲音都唔係好大嘅。係個網嘅聲音啫。主要係個網咯其實搞一搞 OK。嗰個可能到時如果你真係買啦，揾啲嘢攝一攝佢。係啦，啲頭先嚟咗兩下急轉線都幾穩定。 OK 嘅，OK 係咯。其實我一路咁樣揸我都覺得嗯幾易揸，同埋冇乜嗰種好粗糙嘅感覺。以往我真係覺得揸貨車個感受係粗啲嘅。嗯，其實呢架揸落幾舒服喎。所以我明啊，點解你話多咗呢一類車，多咗標誌 Traveller 喺街度見到。好多即係我諗半私用半公用嘅人嘅，咁你冇理由一樣樣兩部車噶嘛，一部私家車，一部開工車，一個車位都好貴啦。係，咁我如果可以一部車搞掂兩方面咧，其實係幾好嘅。嗯，哇！呢段好燉喎，你試下快少少。試下先。喂，佢有 pedal shift 嘅，而家拖波。咦係喎，再拖。OK 啊，真係。即係冇載貨嘅情況之下咁樣，其實好似 MPV 啊！即係當然唔係一啲好高級嘅 MPV 啦，好老實。嗯，喂，淨係有 pedal shift 呢下都係啊，都唔貨車啦，不得了喎！我覺得頭先喺市區行農場道，再行荃灣路，張凳係幫到好多手嘅。嗯，因為我啲少少嘅震盪咧，呢個坐墊係吸咗唔少喎。做咗啲 buffer 咯。係啊，咁佢中排其實呢個版本都有啲唔同嘅，3張獨立凳啦，可以獨立自己摺嘅。嗯，同埋佢有得褪前褪後喎。係啊，比較少有啊，即係可以獨立咁樣滑上嚟。你可以滑前少少，咁個椅背又挨翻後少少。係啦，咁啊好坐啲啦。又或者你可以將啲凳再滑前啲，咁後邊嗰個位咪又可以再擺少少嘢咯。係啦，攝啲嘢入去咯，係咯。咁叫做稍為靈活啲。嗯。好嘢，任務完成，入到嚟感受翻嘅啦。但冇冧喎，真係冇冧啊 ，OK 啊。我哋要行呢邊房客。哎呀，呢度咁近已經有花圃，有園藝圃喎，做乜咁遠買嘅？咁常玩我哋。唔該。哦，唔該晒。董 Sir，成功啦我哋。俾你睇下我哋嘅。哇！成果好犀利啊，好靚啊！呢兩棵扁柏嚟嘅喎，唔知咩蟲啦，佢話針蟲啊，針蟲啊，哇，靚嘢！但係即係嚟邊影黑蟲㗎啦佢，咁樣彎咗，瞓底頸。犀利揾到咁大車可以。冇錯啊，我哋幫你買嘢，再自己試買車嘛，仲可以拍埋片幾好。喂，最勁咧其實係呢幾條帶。我哋可以令到佢哇！呢個好專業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好專業我哋。其實我哋咪話應該開翻間物流公司咯。電尾運吉喎。本身係想買盤吉俾你，佢話依家未有。呢個時候冇。我哋行咗一段 highway 㗎啦，咁上埋大帽山啦，不如。好啊。講下呢個你嘅摯愛愛信波箱。我話你聽，我後生嘅時候揸貨運送西餅一樣係咁高，我哋邊有嘢綁㗎？轉彎技術唔好嗰啲，成棟名冧㗎。所以如果我揸咧，係唔需要綁，一樣可以行大帽山嘅。我都話有一度唔好綁㗎啦。唔得，我冇信心。你係咁啦，龍 Sir，你兩個去試，我幫你搬呢兩棵嘢翻屋企。哦，好啊，辛苦晒。錫住搬下呢兩棵靚嘢嚟㗎。試下先。哇！冇問題啊。老 Sir， 其實攞兩棵嘢啱唔啱用嘅啫？好靚啊！我見到，我就係驚太大棵啦。哦，冇問題，真係左右門神動咗喺度。頭先我揸過嚟咧，俾到我嘅感覺佢幾似私家車。頭先我同阿芙都數過啲設備嘅，有啲仲數漏咗啲，譬如腳踢嘅遙控嘅門啦，後座係有窗簾㗎啦。咁而家你揸啦，你又覺得點樣咧？我覺得操控都係房車化嘅。仲要咧，覺得佢係偏重於係一啲斯文型嘅房車，無論係軚感啊，同埋轉波嗰個反應啊，轉波比例咧，你覺得係都好鬆容啊！你睇住咪錶按合法車速行咧，
所有嘢個 engine 同個波箱咧配合都好嘅，就唔會話出現啲尷尬啊，轉數高得滯啊、低得滯呢啲情況冇嘅。頭先我哋由界限街窩打老道先再轉入去龍翔道，其實都 up and down 好多嘅。個波箱相當快，3、4、5、6之間咧轉得好快啊！我哋而家就5波啦，嗱，係啊睇下轉翻落個4波度先，咁啊2000轉，踩緊順啦。嗱，佢2000轉轉翻落5波咧，又去到1600轉，跟住我再踩翻上去2000轉啦，5轉6咧，嗱佢又係去翻1600轉喎，又係去翻1600轉。係啊，呢個波箱真係好得意嘅，佢喺4波以後一路5、6、7、8幾個波咧。每一個波中間嘅間隔咧，啱啱都係20%，即係打個8折。係汽油車咁樣做法咧，就如果傳統嗰啲舊式嘅 engine 咧，未必適合嘅，因為我哋以前講嗰啲波箱咧，都係越往高轉咧，嗰個比例就會越密噶嘛。係啊，低轉咧就闊啲咁啊，行啲多啲啊。咁但係而家個 engine 技術唔同咗啦，因為呢個波箱你見到咧，呢個 gear ratio 喺好多電油車都有用嘅。咁喺油揸車亦都更加啱用添啦，因為而家嘅 engine 無論汽油車、油車車都係啦，佢嗰個工作範圍咧都係偏重於低轉啦，同埋有一段喺低轉裏邊嘅比較闊啲嘅扭力帶。係啊，咁你就永遠喺呢個扭力帶咧，你又唔好用盡佢，上限下限唔用盡咧，中間度游走咧就最慳油。呢套日本嘅愛信波箱，你頭先講過好多車都用嘅。係啊，呢個資訊咧就好透明嘅。你上去 Google 一打愛信前驅 8AT， 咁咧就有一個專頁啊維基百科係講呢個波箱嘅，咁你可以查得到邊啲歐洲車、邊啲日本車係用呢個波箱。哦，但係佢哋會有唔同嘅 gear ratio。gear ratio 咧就因為佢同嗰個波箱嘅 architecture 限定咗嘅，咁所以係唔會有大變化嘅。哦 ，OK。咁佢唔同嘅馬力啊，或者電油車同柴油車，佢就會用唔同嘅 torque converter 啦。唔同嘅摩擦片啦，去做到適應唔同嘅需求啦。雖然咧豐田係愛信嘅主要投資者啦，咁但係愛信嘅波箱咧唔係淨係供俾豐田。係。咁啊好多日本車啊，好多歐洲車都有用。ZF 個8前速咧喺眾志引擎後轆咧係壟斷咗個市場㗎。但係愛信咧喺橫置引擎嘅8速咧調翻轉頭咧又佔咗最大份額咯。哦，我又覺得奇怪啦，柴油引擎嘅特性雖然話而家汽油引擎都好似啫，咁但係柴油引擎個工作範圍再窄啲㗎嘛。單靠 torque converter 同埋嗰啲嘅粒子片係真係做到配合到個引擎嘅輸出。你呢個問題講得好好啊，真係唔係單靠嘅。OK，你要一個好好嘅結果咧，係要由個引擎個性能同個波箱嘅性能兩樣嘢匹配先做得最好嘅。係啊。所以呢個愛信波箱咧，唔係話喺市場上高一啲投訴冇嘅。有個別嘅客戶咧就話：哎呀，點解有啲波好似好挫咁？又或者架車好似唔夠嗰啲歐洲車嘅波箱咁爽下㗎，咁好去啊！係，呢個就係咁樣啦。佢嘅設計咧本身係一個好斯文、好鬆容嘅波箱嚟嘅。你要佢衝刺咧去波盡咁樣去榨取馬力咧，咁呢個未必係佢擅長嘅嘢嚟嘅喎。咁另外就係佢喺6前速轉去8前速嘅時候咧，佢冇增加過呢個行星齒嘅數目嘅。係，佢係利用啲喺行星齒上高做咗一啲改善，令到佢唔增加 planetary gear set 都可以增加到2個波。咁但係其中有一個動作咧就比較特別嘅，就喺2波轉3波嘅時候咧，其中一組嘅行星架係需要向前向後咁樣係改變方向嘅。哦 ，OK。咁所以有個別嘅車種就投訴，喂，我用愛信波箱2轉3轉有啲挫啊咁樣。咁早期有呢個情況嘅。咁我講㗎啦，頭先話 engine 同波箱要互相配合嘅。經過咗調校之後咧，又冇乜太大投訴啦。頭先咧，我坐上呢架車咧，我就反覆喺2、3波裏邊特登測試下嘅，究竟有冇工程嘅咧？有冇嘅嗱？我而家2波啊。係啊。2波就係3波。我收油，夾硬拖佢落2波啊！佢嗰個保油做得好準啊！咁就解決咗呢個問題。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2000cc 柴油引擎用喺呢啲有機會有 loading OK 咩？同埋做到慳油嘅效果咩？因為自從有咗 turbo 之後咧，嗰個輸出嘅馬力咧已經係同個容積咧個關係係唔係咁掛鈎啦。
脫咗鈎咁滯啦。咁又唔脫得嘅師傅啦。除非你真係要做啲拖幾十噸嗰啲大拖頭，你見到有時就係用啲好多 CC 啊 V8啊咁啊。否則嘅話，譬如一般嘅貨 N 咁計啦，你嘅再重嘅最多1噸多啲，總重量可能3噸左右啊。係啊，3噸左右。咁2.0就 OK 嘅啦，因為 CC 細起碼一樣嘢，台速嗰度咧就慳咗好多。啊，咁啊係。雖然你話喂，我而家有呢個 auto start stop 啊，咁但係都唔能夠完全避免話低轉個 engine 唔做嘢嗰啲時候噶嘛，咁會浪費油噶嘛。浪費嘅係啊。咁你 engine 越細嘅話，浪費咪越少咯。另外有一個問題啊，就係今日我哋揸咁長途先發現，有時平時試車喺大帽山走兩轉唔會發現嘅。我哋由龍翔道去到元朗，基本上佢係用緊6波行晒啫。又係啦，1800轉好似你所講，永遠都保持喺度，支針好似唔喐咁啦。咁佢連個波段都唔喐啦。今日阿芙再踩快啲嘅時候，接近100啦，你先見到7波。咁佢仲有8波都未用。係啊，咁樣真係慳油嘅。慳油嗱，你點解幾年前要將6速變到8速咧？佢可以將成個波箱嗰個 range 咧拉到好闊啊。咁呢一款頭碌嘅8速波箱咧，其實佢有2款唔同嘅 range 嘅，咁就配合唔同嘅 engine。但係呢2種嘅 engine 咧，嗰個 gear ratio 咧，頭到尾咧都係接近8倍左右啦，都係好闊嘅。係。就配合啲歐洲咧啲好高速嘅路啦，長程嘅路，咁你真係多咗2個波 gear ratio 多咗咧，闊咗咧，就真係慳好多油嘅。所以點解我哋喺香港限速咁嚴嘅地方咧，你用完我哋都6波咯。第二點咧就係呢個波箱咧，如果你睇翻佢個 gear ratio 咧，你就會留意到佢6波咧啱啱係1比1嘅。1比1㗎？係啊。OK。1比1嘅話咧，就代表裏邊嘅行星齒咧好多都係唔做嘢嘅。就咁就直入直出嘅。咁呢個時候對於個波箱嚟講咧，係最少傷害、最靜，揸嗰個亦都係最舒服嘅。我頭先同阿芙講啊，老實特別中意揸商用車，好似玩具嘅對佢嚟講，越大架越開心嗰隻嚟嘅。喂，但係頭碌嘅商用車，即係好多老派嘅人都話：喂，唔掂㗎，揸起上嚟唔得㗎，香港。但係你見到近呢幾年咧，市場上明顯多咗好多頭碌嘅貨 N，差唔多係主導咗添。頭先你上落幾次啦，你覺得咧？嗱，你留意到咧，最早將啲貨 N 改做頭碌嘅就係啲南歐嘅車廠。係啊，其實好有道理嘅，因為南歐咧，你知有座阿爾卑斯山喺度啊嘛。咁成日行山路咧，其實頭碌車的確係穩定啲嘅。你話有時冬天啊，落下雨落下雪添啊，更加添。你有冇留意其實香港嘅路咧都有相當多咁樣嘅山路同埋彎路？係嘅，即係你唔計啲新建嗰啲道路咧，其實主要都係一啲小路咯。特別港島區更加多添啦。咁所以老一輩嘅司機朋友咧，佢就揸咗幾廿年貨 N 咧，就成日覺得貨 N 就應該係行李轆先至係正道咁樣。咁我諗咧就真係要揸試一試嘅感覺啦。因為有啲係真係講唔到嘅，你自己感受到嘅。咁你揸過就知道，頭碌 van 行呢啲咁樣嘅彎路啊、山路啊，嗰個俾你嘅安全嘅感覺係爭好遠。咁尤其是呢架添喎，呢架咧頭先我上嚟咧覺得好開心啊，因為係油軚嚟嘅，電推油，即係話咧佢最終推喐嗰個轉向機構咧 actuator 咧都係行油嘅。咁所以咧個路面俾到你嗰個反應咧，油軚始終都係好啲嘅，實在啲嘅。你記唔記得我哋最近期揸嗰一架電推油嘅轉向嗰個係咩咧？麥拿倫啊！你超中意嗰個軚盤咯，麥拿倫。係啊，即係油軚俾個感覺啦，又揸架咁嘅高身 van 上嚟，令到我諗起咧，我啊車住啲細路仔，咁啊佢哋細個時候咧後面係，左手咧汽水，右手一杯雪糕啊，咁我就要好精準、好舒服咁樣揸啦，唔係倒到成車都係啊嘛。係。咁我就好懷念當其時嘅光景。即係你嘅大霸王？係啊，係啊。只要俾一架頭碌油軚嘅高身車俾我，我一樣可以揸住後邊啲人係食嘢啊、飲嘢啊，冇問題㗎。特別係大帽山添係嘛？係啊，你最中意玩呢啲 challenge 啊？誒，呢架同你嘅大霸王一樣，有張台嘅喎。啱晒啦，可以開餐。食咩啊？嚟到大帽山啊，最出名幫襯阿蓮姐食豆腐花啦。咁我揸你食啊？好啊，不如揸定啲喎。好啊，我揸啦，我最擅長呢味嘢嘅。幾好食嘅喎，龍 Sir 呢個
豆係包。咩？哎呀，知道我都整翻碗啦。總之我揸你食啦。我頂啊！